呢首詩叫做一齊笑下咁簡單嘅，好簡單係咪？而一齊笑下咁簡單嘅呢首詩係基於中國哲學家孟子嘅哲學思想，收錄咗我本書《中國詩歌評論》入邊。我讀過孟子嘅著作，啟發咗我寫咗一啲關於嘅哲學嘅短文，仲有嗰度寫到嘅一啲好靚嘅嘢。孟子係嗰種相信人性本善，相信人哋內心係善良嘅哲學家。哲學即係話，我哋可以將哲學家大致分為兩大類。第一類係相信人性本善，認為人天生係善良嘅；而另一類就持相反意見，認為人性本惡。即係話，只要環境許可或者有機會嘅時候，人係會做出最壞嘅事。呢兩種觀點一直都係哲學界爭論嘅焦點。我哋而家唔討論呢個住，我哋冇讀下嗰首根據孟子著作改編嘅詩。呢段係孟子嘅一小段文字，雖名而起，知之為善者，信之徒也；冇名而起，知之為利者，侮之徒也。孟子嘅引述就到呢度。而家講下我根據呢套哲學寫咗一啲嘢。品德高尚、孝順嘅君子唔會以統治同發號施令為樂，更唔會去掠奪弱小同單純嘅人嘅積聚財富。佢哋以能夠照顧年邁嘅父母同埋唔俾兄弟受苦受難為樂。佢哋以養不愧於天，苦不謝於人為樂。佢哋真係好以擁有嗰啲熱愛正義、志同道合嘅良朋益友為樂。平時同佢哋互相學習、教學相長，大家傾好多偈，一齊為生活入邊簡單美好嘅事物而發自內心嘅笑。相處嗰陣完全冇惡意，亦都冇暗箭傷人，更加冇嗰種虛榮炫耀嘅心態，真係好難得。佢哋以嚟清涼嘅春日早晨，同摯愛嘅人漫步，穿過色彩繽紛嘅山羌花田，同芬芳嘅薰衣草叢為樂。呢啲就係孟子所講嘅。多謝。